眉豆糕又係一款傳統嘅廣東糕點，佢嘅做法簡單，軟糯鮮香，食落去有一種好獨特嘅風味。眉豆呢，我哋提前1個鐘浸下，我哋將所有材料都切成丁啊。我哋將肥肉炒出咗油脂，跟住倒入浸好嘅眉豆，再倒入滾水，沒過食材就可以啦。調味呢，我哋就俾啲鹽、糖、宋絲先，中大火煮20分鐘。煮眉豆呢，我哋冇煮乾水外，要升翻1碗眉豆水啊。重新熱翻咗隻鑊啦，我哋就將啲臘腸、蝦米、臘肉炒佢先，再將冬菇、榨菜一齊落去炒翻佢。調味我哋俾少少鹽，因為榨菜已經有味㗎啦嚇。再俾少少糖中和翻佢，好翻盤均勻佢，裝起備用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開粉咯喎，我哋俾500克嘅粘米粉，再俾50克生粉，咁樣食起身呢口感會好好多嘅。我哋倒入1碗清水，跟住再嚟倒多1碗清水，最後1碗呢就係煮過眉豆嘅水，一共係3碗水嚇。加少少五香粉，如果唔中意嘅話可以唔加都可以嘅嚇。夾到好似米漿狀態呢咁就可以㗎啦。再倒入眉豆，再倒入炒好嘅料，繼續翻盤均勻佢。蒸碟到我哋倒啲油落去，然之後倒盤均勻，我哋畢啲落去鋪平佢。眉豆糕呢唔使太厚嘅，薄薄地一層呢就好好食㗎啦。最後鋪上我哋啱啱升起嘅料。好啦，水滾落鑊，大火蒸10分鐘。嗱，要想知道我哋個糕熟唔熟呢，我哋就攞對筷子插落去，保光粉狀態呢就可以啦。最後我哋撒啲白芝麻，再俾啲葱花，咁樣做出嚟嘅眉豆糕，鹹香軟糯，粉絲鮮食，你就學識未呢？ Nice。